咁大家好啦。咁我上一堂咧就終於講完呢個十二處啦吓。咁上一堂就係講緊呢個意根嘅。咁就學阿 Edmund 所講啦，個道理唔難明嘅。咁但係咧，即係概念係假呢件事唔係好難明嘅。我哋一睇就見到。咁但係佢難喺邊度咧？佢難係即係能夠講出呢件事係非常之稀有嘅。即係佛陀佢可以喺咁難覺察到嘅喺呢個世間之中覺察到呢個道理出嚟。概念我哋成日用佢噶嘛，我哋好信任概念嘅實在性。咁我哋唔會問概念係真定假咯。乃至我哋一路都喺度相信佢係真嘅，跌咗喺無中生有嘅造作入邊，一路咁樣造作嘅時候，咁但係實際上我哋從來都冇接觸過概念本身。我哋只不過喺妄想入邊認為我哋接觸過，咁我哋淨係妄想一路取相一路造作。咁有咩分別咧？妄想同埋認為概念係真。妄想你知道妄想從來都冇出現過咯，咁但係真嘅概念咧，你就認為佢真係有呢個概念。咁可能有啲人就話啦，喂，我哋明明係用緊概念喎，咁點解我哋接觸唔到概念本身啊？因為呢個概念呢個意識咧，唔係一樣我哋可以攞得出嚟嘅嘢，佢係一個睇法，一堆睇法。咁但係呢堆睇法咧係靠妄想嘅，有妄想堆積成呢堆睇法嘅。咁所以咧呢堆妄想生起嘅睇法咧就係無所依，因為佢個底係虛妄嘅嚇，咁佢冇存在根據嘅。善嘅標準啊，惡嘅標準啊，乃至冇標準嘅呢種標準。咁呢啲睇法係唔存在喺事物本身嘅，咁所以事物本身係乜嘢咧？事物本身就係冇睇法咯。事物本身係冇睇法呢樣嘢，咁亦都冇叫做冇睇法嘅睇法，亦都唔會有呢種概念。事物本身就係作用力，如是因如是果，一路冇靜止過嘅生滅生滅嘅作用力，咁佢就係本身就係作用力啦。咁你認為佢係實咧？你想捉住一個本體啊？因為佢一路生滅無常嘅，咁你就根本揾唔到啦。咁既然冇本體咧，咁我哋用啲乜嘢去裝住善惡標準咧？事物本身係冇本體，咁所以裝唔到善惡標準，乃至佛法標準，亦都裝唔到法喺入邊。咁雖然話我修行係要同個法相應，咁但係唔好因為咁就認為出面真係有一個法可以同你相應喎。要諗住得到啲乜嘢？咁我哋要真係明白無咧，先可以叫做同法相應。你明白無，你就可以同法相應。五蘊、六入、十二處、18界，其實都係講緊無嘅，全部都係講緊無。釋迦佛嗰個傳法偈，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佢就係法本法無法，無法法亦法，今復無法時，法法何曾法啊嘛。咁就係法本法無法，一切法嘅本來咧就係呢個無法，無法嘅法咧亦都係法。點解無法嘅法係法咧？因為我哋喺有之中啊嘛。今復無法時，咁而家佛陀去付足呢個無嘅法啦，法法何曾法？一切法又何曾真係有一個法咧？咁所以喺無之中，我哋就學習去斷一切煩惱。佛陀講五蘊、六入、十二處、18界。都係講緊無嘅，咁但係唔同面嘅無。六入嘅無咧，就係講緊呢啲眼耳鼻舌身意啊嘅經驗咧，唔會入啊，唔會回歸到一個主人嗰度嘅，無我嘅。咁我哋從來係冇見過能見嘅我，能見嘅我係我哋認為所見嘅係真嘅時候，然後推論有一個能見嘅我去睇呢個所見。咁我哋只有見到所見嘅妄想同埋我哋認為佢係真。咁所以六入咧，係無所入嘅，係冇源頭嘅，揾唔到源頭嘅。咁喺身體入邊冇啦，喺概念入邊冇啦，心入邊冇啦，乃至虛空入邊都冇。咁因此咧，如果我哋能夠觀破六入咧，就能夠觀破能見啦。咁呢個之前都有講啦，我哋要喺感覺上 feel 唔到能見啊，咁你就可以觀破能見。個我喺邊度？你睇翻揾唔到喎。咁呢個就係觀破能見啦，咁就唔使人哋話俾你聽，你冇能見嘅，咁你自己會知道。咁十二處嘅無咧，就係講緊緣起嘅經驗咧，係唔會喺任何地方上面
揾到主角嘅，唔會喺任何一處上面揾到主角嘅，所以係唔會揾到載住色聲香味觸法嘅載體，冇呢個儲存體喺度嘅。緣起咧係平等嘅，所有嘢因緣凹凹陷嘅時候咧，影像先至會呈現嘅。你隻眼唔得，你就睇唔到啦；你光線唔得，就睇唔到啦；你冇 focus 又睇唔到啦。咁所以所有嘢凹凹陷，因緣具足咧，影像先至呈現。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所有嘢都係缺一不可啦，所有嘢都係同等重要啦。咁呢個就係緣起平等。咁你明白緣起平等啦，咁點啊？咁內外就平等啦，唔會話有一個我去睇緊呢個世界，因為我嘅影像呈現嘅時候，內外都需要，境又需要，根又需要，作意又需要。咁如果內外係平等咧，六根六塵嘅體性咧就會消失啦。六根六塵嘅你認為係實有嘅能所關係咧就會消失啦。咁所以就冇六根六塵。咁六根六塵只不過係概念嚟嘅啫，咁就冇咗呢個能所關係。咁呢個係我哋十二處嗰度學到嘅嘢嚟嘅，十二處嘅無啊，因為你淨係見到緣起，淨係喺眼接觸因緣，然後光線等等眾緣和合生起影像，淨係見到緣起，咁個載體嘅概念咧就不可得啦，咁佢就自然會消失咗無我。咁十八界係要冇啲乜嘢咧吓？咁喺講冇十八界之前咧，咁我哋先要知道咩係十八界。十八界就係六根六塵六識加埋一齊吓，三六一十八。咁佢嘅特別之處咧，其實就係要講心識嘅。十八界就要講心識嘅根境識，生起嗰個識，心嘅18種體驗，心嘅18種境界範疇，心嘅18種框框。呢個就係十八界啦。咁呢啲境界、呢啲體驗、呢啲形成咗嘅種子啊、習慣啊，咁就會生起一切嘅妄想啦。咁所以十八界眼耳鼻舌身意色聲香味觸法，眼識耳識鼻識等等咧，就係種子嚟嘅。咁所以百法明門論咧嘅疏就話啦，界啊，十八界嘅因嘅意思咧，十八界係因嘅意思吓，十八界佢嘅意思就係因啦。因就係十八界，界是因義，界即係十八界嘅界吓。藉六根法，咁佢藉住我哋嘅眼耳鼻舌身意根啦，去發嘅六境牽生。咁個六境咧，六塵啦，即係就牽去出現啦。為識為因，故名為界，十八個界吓。咁佢又係心識，又係境界嘅原因。咁佢就藉住六根去引發佢嘅作用。六境去牽帶住佢生起啦。咁中鏡錄入邊咧，其實係解釋得好清楚嘅。入邊就話啦，咁去舉呢個眼界啦吓，眼根啊，同埋嗰個境啊。眼界何相？眼根嘅境界係指乜嘢咧？眼根嘅境界，答為眼曾現見識，曾經個曾啊，眼睛曾經現前去見呢個色。及此種子積集阿賴耶識，是眼界相。咁耳鼻舌身意界都係咁樣樣啦。咁我解釋一下，眼根咧，曾經過去以前之前體驗過嘅顏色相，眼曾現見識啊嘛，即係咩？即係想蘊。眼曾現見識就係你嗰個想蘊嗰個取相，個境係一路過啦。咁但係你捉住過去呢個取相嘅行為。咁同呢個行為所積集嘅業力、作用力累積喺心入邊啦。咁由呢個心呈現對眼，咁眼根嘅境界咧就係咁樣一回事啦。佢就係即係講緊種子同埋根境識嘅關係，咁就係十八界啦。咁所以我哋有咩眼耳鼻舌身意咧？我哋隻眼係咩啊？耳係點樣咧？我哋個舌頭係點咧？身體係點咧？係因為你過去有經歷過啲咩色聲香味觸法？有咩眼耳鼻舌身意？就係因為你過去有經歷過啲咩色聲香味觸法，然後你造業啦、着相啦、累積業力，如是因如是果咁呈現喺我哋身心嗰度。嗱，咁眼界就係咁啦。咁咩叫做六塵嘅界咧？色聲香味觸法界咧？咁中鏡錄就話啦，色界何相？咁同聲香味觸法界一樣啦吓。答諸色眼曾現見及色界於此真相是色界相。
咁即係其實我之前講嘅道理一樣啦。外境嘅呈現咧，就係啲種子啊同埋物理現象嘅一個互動。點解你咁樣見到外境咧？因為你過去造作好多種子積累咗喺心，積累咗喺現前嗰個反應嗰度。咁你用呢啲種子同埋現前嘅物理現象起互動嘅時候咧，咁呢個就係外境啦。諸色眼塵現見，我哋過去見過嘅種種顏色，即係種子啦嚇。色界於此真相，咁就係講緊四大啦。咁呢個地水火風四大同呢個種子互動咧，就會生起色界啦。咁呢個就係色界上啦，乃至聲香味觸法界上。咁有外境嘅四大同埋種子嘅互動咧，就會生起色界乃至六塵上啦。咁呢個就係四大啦嚇。咁但係呢個四大喺邊度嚟咧？呢個四大好似好獨立存在咁喺出邊喎。呢個四大係喺業力嗰度嚟嘅。呢個四大係喺四大身四大嗰度嚟嘅，喺心嗰度嚟嘅，喺食物嗰度嚟嘅。咁就係元氣嗰度嚟啦嚇。簡單啲嚟講，咁你過去遇到啲咩，做過啲乜嘢，你點樣去反應？你再撈埋心入邊嗰啲種子咧，就會有所謂嘅色聲香味觸法界啦。咁咩係六色界啊？根境色，六根同六塵所生嘅六色。咁中鏡錄又話啦，眼色界何相？呢個意識啊，眼嘅意識界何相？答：為依眼緣色。呢個眼咧去攀緣去睇呢個物質，此色了別及此種子集阿賴耶識是眼色相。此就係相似個詞啊。此色嘅了別，眼耳鼻舌身意緣色聲香味觸法，眼就見顏色啦，耳就聽聲啦，鼻就聞香啦等等。咁依呢種互動啊而生起嘅相似了別咧，就係六色相啦。我哋嗰個意識個色啦嚇。咁點解叫相似了別咧？唔係就咁了別咧？因為我哋唔係了別緊實相嘅，我哋戴咗有色眼鏡而去睇虛妄相。咁所以我哋喺自己個妄想入邊嘅。咁呢啲有色眼鏡咧，就係我哋過去積集嘅阿賴耶識種子啦。咁即係嗰啲習慣啊、作用力啊。咁所以我哋見到18界嘅主軸喺邊度啦？睇到嗰個根境識嘅解釋，就係阿賴耶識嘅種子啊。呢啲種子對六根嘅影響，呢啲種子對六塵嘅影響，乃至呢啲種子對六色嘅影響。咁所以18界咧，又稱為一切法種子義啊。佢嘅意思就係一切法嘅種子啊，係依唔同嘅種子咧，先可以引申呢18界。18界好多種唔同嘅經驗，但係佢依好多唔同嘅種子嚟去生起呢啲經驗。咁點樣可以睇清楚18界咧？點樣可以睇清楚18嘅空性咧？咁我哋睇下《楞嚴經》點樣講啦。咁經文就話啦：復次阿難，云何18界本如來藏妙真如性？本如來藏妙真如性，大家好熟啦，即係佢嗰個空性，即係佢嗰個實相，佢嗰個本然係如何嘅咧？18界嚇點樣去了解呢個18界嘅最真實嘅相貌？咁佛又話啦：阿難，如於所明。眼色為緣，生於眼色。眼啦色就係物質啦。眼同物質為緣咧，就生起眼嘅了別啦，眼嘅分別啦，意識嘅色嚇。咁就係阿難，如你所知道嘅，如於所明，如你所了解嘅緣起法，即係聲聞人係聽緣起法嘅。有眼有外境嘅物質，咁就有相應嘅了別功能，好合理啊。眼色咧就會生起啦，眼嘅認識取咩概念相啊，有咩反應啊，有咩感覺啊，呢堆嘢咧就係因為有呢個外境嘅顏色啦，有眼啦，咁呢堆嘢就會生起啦，即係透過你嗰個眼咁去生起呢個眼色。咁經文又話啦：此色為復，因眼所生，以眼為界；因色所生，以色為界。問好啊！咁我哋都知道咧，係有業力，係有習慣，係有種子。係由過去嘅造作，咁我哋先至會生起呢啲咁樣嘅種種嘅境界嘅，係由業然後生起作用力，咁我哋就眼耳鼻舌身意。但係過去已經滅咗啦，咁佢點樣帶到嚟依家咧？過去我哋做業嗰啲業滅咗啦嘛，咁但係點解仲會帶到嚟依家咧？佢帶到嚟依家又儲存喺邊度咧？嗰啲咁樣嘅業力，嗰啲咁樣嘅感覺，眼色呢啲咁嘅感覺係咪喺對眼度咧？以眼睛為佢個界咧，以眼睛為佢嗰個
位置為佢嗰個分界，又或者係出邊嘅顏色嗰度嚟咧，以顏色為佢嗰個位置，以顏色為佢嗰個儲存嘅位置嗰個分界咧咁樣樣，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啦。即係我哋過去做咗咁多頁，然後佢係咪儲存喺眼嗰度，定係儲存喺出邊嗰度？究竟佢喺邊度？咁佛又話啦：阿難，若因眼身，既無色空，無可分別，縱有於色，欲將何用？咁呢啲文言文啊，好深啊！如果只有單獨對眼啊，就咁生起眼色，以眼為眼色身嘅範圍分界。假設啦吓，如果淨係嗰個眼去儲存晒呢啲咁樣嘅感覺，呢啲咁樣嘅眼色，呢啲咁樣嘅業力，呢啲咁樣嘅心，咁以眼球為佢嗰個眼色嘅範圍，以眼球為佢嗰個眼色嘅分界。咁眼球入邊咧，既無色空，眼球入邊咧又冇呢個物質嘅概念內容，又冇呢個空間感嘅概念內容，冇對境就無可分別啦，就冇嘢可以分別啦。縱然咧你對眼有個眼色，咁又有咩用咧？佛陀就係咁樣去破啦。你個眼球入邊，你唔會喺嗰個肉球入邊會有任何睇到嘅嘢嘅內容噶嘛？咁所以佢唔會儲存喺你個眼球嗰度咯，你嗰個眼色，所以就喺眼球入邊揾唔到啦。經文又話啦：於見又非青黃赤白，無所表示啊，從何立界？咁由邊度建立呢個界咧？眼界咧吓？咁呢個眼球呢個見嘅功能啊，呢個眼球就係嗰個見嘅功能啊。咁又唔會有佢先設嘅顏色嘅，定咗話青色、黃色、白色、紅色咁樣樣，無所表示啊，冇一個地方可以代表到呢個見嘅功能，因為佢係緣起噶嘛，緣起法嚟噶嘛。咁既然係咁，咁個見又點可以立一個範圍咧？既然緣起法就係眾緣和合啦嘛，咁既然眾緣和合嘅時候，你點可以立佢係喺邊度咧？嗰個範圍，嗰個眼界喺邊度咧？從邊度邊個緣起去立呢個分界咧？咁就立唔到啦。咁所以眼根入邊咧就揾唔到眼界呢樣嘢嘅，界就係嗰個框框，去框住嗰個過去嗰個種子咯，嗰個色咯，眼色咯。咁所以眼球入邊揾唔到顏色。咁我哋再睇下經文啦。若因色身空無色時，於色應滅啊！色即係言字邊個色啦吓。咁前面嗰一隻顏色嘅色。云何啊？呢個言字邊嘅色，云何識知是虛空性？咁眼根入邊咧有眼界咧就破咗啦吓。咁依家就係睇色塵入邊有冇色界啦。咁若因色身，如果眼色即係眼嘅嗰啲了別啦，係因物質而出現嘅，冇物質嘅時候咧，即係眼望虛空嘅時候咧，咁你個眼色就應該滅咗啦，因為你個眼係因為物質而出現噶嘛。咁點解我哋又可以用佢眼去了別呢個虛空咧？咁就唔合理啦。如果佢淨係喺物質嗰度出現，若色變時啊，於亦識其色空遷變，於色不遷，界從何立？咁如果物質喐嘅時候咧，你就見到呢笪地方一時有物質，咁依家咧佢喐咗啦嘛，咁佢咪變咗虛空咯？咁就好似有架車喺度，咁依家係駛走咗啦。咁同一笪地方就變咗做虛空啦。咁我哋嗰個了別功能冇因為物質走咗而變遷喎。咁色界又點會界得住呢個咁樣嘅了別功能咧？因為佢由物質變咗個虛空嘅時候，我哋都仲了別緊啊嘛。咁所以色界冇界得住呢個了別功能咯。如果冇色法都仍然喺度了別緊嘅時候，咁呢個界呢個框框又點樣立咧？咁就自然立唔到啦。咁楞嚴經又話啦，從變則變，界相自無。咁呢個就好口語化啦吓。咁就係佛陀話變咗就變咗咯，從變則變，變咗就變咗噶啦，變咗就唔係同一樣嘢嚟嘅，變咗就係完全變咗噶啦。咁個框咧就自然框唔到任何嘢，因為佢一變咧，佢就冇自體性啦嘛。啲嘢如果能夠變嘅話，佢就冇自體性啦。咁我哋點可以框住變緊嘅色法咧？話佢喺色界，色界嘅界都係假立出嚟嘅嘢。咁經文又話啦，不變則行，既從色身，應不識知虛空所在。咁如果了別功能係不變嘅，
不變即係 fix 咗啦。咁既然咧從色法去生了別，去生呢個眼識，咁我哋就唔應該知道虛空所在啦，因為佢 fix 咗啊嘛，係色法啊嘛。咁有色法先有了別啊嘛。咁但係事實上咧，我哋知道又知道虛空喎，咁證明咧眼識唔係 fix 咗喺色法啦，咁佢就唔會黐喺色法嗰度啦。咁然後咧經文又話啦，若兼二種眼識共生，咩意思咧？如果話眼嘅了別啊，係由眼根同埋色法和合共生嘅，即係眼識係由呢個色塵啦同埋眼根和合嘅時候咧，就生起眼識啦。合則中離，離則兩合，體性雜亂，云何成界？合則中離咧就係講緊嗱，眼根咧就係有覺知嘅，即係你去睇嘢，你用眼根，眼根有覺知啦。色法咧就係冇覺知嘅，呢啲物質就係冇覺知嘅。咁有覺知同埋冇覺知撈埋一齊咧，就撈唔埋嘅。咁既然撈唔埋咧，咁成件事咧就係兩構啦，就係兩合啦。離則兩合，離即係撈唔埋啦。咁如果係兩合，咁個主體咧就亂咗啦。冇主體，咁亦都唔會有啲咩分界啦。你搵唔到有一個主體喺度，咩框框啊？咁所以撈埋一齊咧，都成唔到呢個框，都成唔到呢個界。如果你話有根有境撈埋一齊，就成就呢個眼識啦。咁但係佢哋根本撈唔埋一齊。咁所以咧，是故當知啊，眼識為緣生眼識界，三處都無。三處就係講緊根啦、境啦，同埋入邊冇一處係可以生起呢個眼識嘅。則眼與色及色界本非因緣，非自然性。咁所以呢個眼咧，眼球眼所生嘅影像，同埋外邊嗰個色界嗰個色塵咧，三樣嘢。你喺因緣上面咧，都揾唔到佢入邊有任何嘅載體嘅，都揾唔到佢入邊有任何嘅獨立性嘅，揾唔到佢入邊有真實嘅存在嗰一嚿嘢嘅。咁所以叫做本非因緣，非自然性。非因緣嘅意思就係佢喺因緣入邊、現實入邊去睇到，原來你話喺眼入邊存在又唔得嘅，喺物質入邊存在又唔得嘅，喺邊度和合存在都唔得嘅。咁所以咧就證明原來眼界係不可得嘅。呢個18界係講緊啲乜嘢咧？18界其實我覺得係延續翻我哋之前嗰一堂，就係講意根啊嘛，意根空啊嘛。意根空就係嗰個概念咧，從來都冇出現過嘅呢個咁樣嘅道理。概念就係嗰個色啊嘛，心識。你嗰個種子同物質嘅互動啦，就係概念啦。你個種子同呢個六根嘅互動啦，又係概念啦。種子同埋你六根六塵所生嘅了別功能嘅互動咧，又係概念。18界就係將我哋從來都冇見過概念呢一樣嘢咧，再延伸。佢再延伸到再清楚啲，就喺我哋嘅眼耳鼻舌身意識聲香味觸法，然後眼識、耳識、鼻識等等嗰度去睇清楚。原來呢一樣嘢係從來都冇真係一個界喺度框住嘅，咁就揾唔到咯，揾唔到所以冇，咁就係好複雜嘅一堂。咁但係大家如果入到咧，咁就入到咯，係啊，入唔到咧，咁就未入到咯。咁但我相信慢慢都會入到嘅，因為佢唔係一朝一夕有一跳就跳到去呢度，咁然後我就明講乜嘢。我覺得成套靈驗經佢係由七住精深咁樣一路一級一級樓梯咁上嘅，咁你上到去嗰個位嘅時候，你自然會明咯。如果唔係你未破之前嗰啲，咁之後嗰啲都唔會明。